歡迎大家嚟到龍占卜3月尾嘅大眾占卜嘅占卜片啦。咁首先就係介紹下今次嘅題目，未來3個月嘅偏財運如何？IG 喺度，歡迎大家去加入去睇下嘅。咁事不宜遲，而家開牌啦。咁咧，呢個係 A 組牌、B 組牌、C 組牌同埋多組牌嘅。揀 A 組牌嘅朋友仔咧，你哋未來3個月嘅偏財運咧係都有嘅，即係都算係中規中矩啦。首先，即係如果你哋係買波、買馬、買六合彩，特別係六合彩啦，咁有機會係可以以小博大嘅，可能抌三幾嚿水就贏翻千零蚊咁咯，係都有少少偏財運喺你身邊出現嘅，但係就唔可以話好多咯，即係只係可以贏翻少少，執翻少少嘅錢咯，咁就可能夠你搭車啊，或者係食翻餐好少少嘅放題啊之類嘅嘢啦，咁都 OK 嘅，唔可以話係唔可以話係太正面嘅，即係唔可以話係好有偏財運，只不過係間唔中會贏下波啊、贏下馬啊、贏下六合彩啊啲，特別係六合彩，因為有好多人，包括我自己咧，都想贏六合彩嘅頭獎嘅，因為彩池都有成講緊嘅係幾百萬啊，咁所以就即係唔可以話係贏得好多咯，但係可能真係贏到我當你係買10注，一注10蚊，即係 total 100蚊啦。咁你可能執翻幾千蚊就已經算偷笑啦，係啦。呢個係 A 組牌嘅。B 組牌咧，我會見到未來3個嘅偏財運如何？都算係冇乜偏財運，偏低啊。或者直接啲咁講啦，你買親波、買親馬、買親六合彩都一定係輸嘅。但係就好奇怪嘅就係你買嗰一期咧，即係我當嚟緊星期六又去開派彩啦，六合彩，你抌100蚊落去買10注，有機會係贏翻嗰100蚊咯，係咪咧？總之係你抌幾多錢落去就贏翻幾多錢，就唔可以話係好重本去投資，唔可以係重貨。總之你係抌幾多錢落去就會贏翻幾多錢翻嚟。咁你唔抌落去咧，你就唔會贏。所以係偏財運都算係幾低下噶。咁 C 組牌啦，C 組牌嘅朋友仔咧，未來3個月嘅偏財運如何？我會見到都幾有下噶，即係算係中上咯。即係嗰個偏財運，我會見到嘅係中上啦。即係譬如都係買六合彩啦。咁買六合彩嘅話，我會見到嘅就係你可能係買，我當你係有錢少少，抌1000蚊落去，就贏翻可能係3獎啊，或者係4獎啊啲，係贏幾百萬塊咯，係咪咧？我以最低嘅彩池800萬嘅彩池嚟為例啦，咁你可能贏翻3幾萬定即係10萬以下咯，係
有嘅係 keep 住嚟緊嘅有啲錢，啲橫財係 keep 住嚟緊嘅，同埋以你嘅直覺嚟講，同埋以你嘅運氣嚟講，呢排未來呢3個月嘅偏財運都係幾好嘅。係如果你有正職嘅話咧，你嘅偏財運其實係同你嘅正職差唔多咁多嘅收入，即係未來3個月起碼係唔會蝕錢先啦。第一，第二嘅就係你有機會由普通得閒玩下1兩手，變成慢慢就變成職業賭徒，即係你見喂個勢好似贏緊嘅喎，咁你就慢慢瞓身落去買，但係點知當你真係瞓身落去嘅時候咧，就大鑊啦，輸緊咁咯。即係我當你買馬啦，因為買馬咧係有買馬最高嘅賠率係買3T啊嘛，即係3T 簡單啲嚟講就係揀3場，你 3T 就係揀3場裏面你揀3個指定嘅 number，嗰3場你都一定係要，即係你嗰3個指定嘅 number 都一定係要頭3先中咯。咁即係呢個係已經係最簡單嘅理解啦。咁我會見到嘅就係你臨尾係會玩啲高回報嘅博彩活動，偏財啊嘛，咪高回報嘅博彩活動咯。咁當你係好瞓身嘅時候咧，就 total loss 噶啦。咁但我又會見到你雖然係 total loss，但係你都唔會係好唔開心咯，係可能當玩下啫嘛，即係小賭怡情啫嘛，即係好豁達嘅一個心態去做嘢咯。咁多組牌啦，多組牌未來3個月嘅偏財運咧，我會見到嘅係你接近係唔使掂佢啊，佢都會畀錢你啊，即係我好難去講呢一個定義，因為呢一個多組牌嘅朋友揀多組牌嘅朋友仔，我係直情見到咧係人哋主動畀錢你啊。咁至於點解我真係唔知。咁呢個係算係幾神奇嘅。咁 A 組牌咧就係A 組牌嘅係中間啦，波組牌咧就係算係接近0啊。Cat 組牌就係中上嘅，而 Dot 組牌咧，我會見到係好神奇地係中上，甚至係上上咯。咁今次嘅占卜咧就有少少快啦，同埋有少少嘅短啦。咁因為其實即係我求其係咁依開張牌啦去講啦。咁呢一個係其中一個你嘅盧恩符文牌啦。咁盧恩符文咧，其實佢每一隻牌咧，佢嗰個解讀嘅意思咧，都係好精闢、好重點。咁所以就令到好似好簡單咁，但係其實係講咗好重中之重又好，好一針見血又好，係咯，就係咁。好，今次嘅占卜就暫時嚟到呢度。有興趣嘅話，歡迎喺IG 嗰度加翻個名，咁咧就會有一條免費嘅占卜題目送翻俾你電話前面嘅你啦，可以做迎新嘅禮物，同埋可以免費去幫你燒翻一次嘅線香嘅，都係迎新禮物嚟㗎啦。咁歡迎大家去 follow 龍占卜嘅 IG。好，今次嘅分享係咁多，下次見。